大家諗一諗，創意教學去到第4個 level 係咩？不如你哋諗下，第4個 level 都已經唔單止係教育界嘅發展創意成長，做到第4個 level 啦。好明顯，嗱呢2年我哋成日噏嗰樣嘢就 AI 啦。而家我哋進入咗另外一個某程度上，我覺得嚟緊一個 paradigm shift 咯，真係一個新嘅紀元咯。綜合各位嘅評委嘅意見啦，獲評為1等嘅咧就有7組，2等嘅有9組。可惜今日咧時間所限，只能安排咧6組進行分享啦。我自己覺得用4心靈呢個嘅方式去到做咗一啲嘅 part 嘅話咧，其實會容易啲嘅自己去到設計一個比較有標準嘅課堂嘅。咁係啦，之後啦就到 Scratch 啦。咁我哋喺 Scratch 度咧，其實咧就出咗好多唔同嘅一啲題目啦，例如呢一度啦，你見到啦，可能我哋話每隻啲要放2件壽司嘅。咁如果我哋覺得啲玩11件壽司咧，最少每隻壽司啲要放到幾多隻咧？個平均分要點樣分咧？咁係我哋一啲做出嚟嘅一啲例子咯。咁如果一直要佢哋繼續咧，都係好沉悶嘅一啲數學啦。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咧，透過今次嘅設計，加入一啲日常生活嘅元素啦，又加入一啲咧模擬嘅購物情景咧，佢哋可以投入喺數學計算當中。另外咧，都想希望透過呢個教學啦，令到佢哋可以培養翻自己一啲消費嘅態度，培養翻佢一啲理財基礎，等佢哋日常生活中都可以運用翻出嚟。接落嚟咧，就可以播下片俾大家睇下。佢成日會覺得你俾個點子佢，佢都明明係自己諗出嚟，佢都問你得唔得？我就會問翻佢，咁你覺得得唔得啊？你自己過到關嘅就 OK， 你自己都唔得嘅話，就唔好。我哋都強調學生自主學習嘅元素啦，透過反轉課堂啦，讓學生喺課堂前啦係有一啲嘅即係有啲嘅知識嘅輸入。咁以至啦，我哋喺個課堂嗰度咧，就係用問題為鼓勵啦，跟住透過問題我哋轉問反問啊、設問啊，去引導同學仔咧係可以啦喺個課堂度咧有好多師生之間以至新生之間嘅一個嘅互動。咁以至啦，我哋講創意教學嘅時候都有唔同嘅策略，譬如彩虹思考，以至我哋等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下一啲點樣結合 AI 嘅創意元素啊，課堂對推動學生啦可以好創意，即係推動佢嘅創意。咁以至我哋都重視嘅就係老師啦，同學生一齊學。每一次推完上山頂，永遠都係會跌翻落嚟，即係等於我哋好似每年我哋都要教嗰啲課文啦，每年我哋都要教啲課程，每年都好多嘢要追趕。咁但係原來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哋嘅創意教學就可以令到我哋推呢個石頭嘅時候咧，有多一啲唔同嘅睇法。可能我哋推嘅時候嘅力度唔一樣。希望我哋一個比較新啲嘅方法，咁就既係跳出咗一個傳統嘅一個文獻嘅一個學習方法啦，咁其實就等佢哋一個互動性咧加強啲嘅。咁首先我哋就諗啦，咁究竟用乜嘢嘅人工智能嘅一個平台或者工具咧會比較好啦？咁其實我哋最常用咧，相信大家即係最初你入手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呢2個咧，一個就 DALL-E 啦，一個就 DeepSeek 啦。咁呢2個咧好處就係基本上都唔使錢，同埋都係即係基本上有用嘅。